秀嘅作品，你有冇同佢喺拍攝裏邊會產生一啲分歧咧？咁啊，分歧就由第一天開始就要分歧㗎啦，度嘢啊嘛，係嘛？導演攞咗場劇本，喂呢度好似好唔好喎？啊，我改下咧咁樣，咁係咪力度就係有絕對權力啦 ？No， 我改完之後我都要問阿萬子大哥，我咁樣改，你覺得點咧？所以喂，周星馳、吳孟達都唔係話喂你話改就改喎，個監製同個編審整好個劇本，你小心啲喎，唔好改爛佢喎。尤其是而家喺片場裏邊啊，有個唔係好好嘅習慣，一拍完之後睇回放係俾導演睇喎，唔係俾演員睇喎。我使鬼你睇啊！個導演話 OK 咪 OK 咯，個導演話唔 OK 咪唔 OK 咯。我同周星馳拍戲嗰陣時冇得睇回放嘅喎，我就企喺個攝影師個 camera 嘅旁邊喎。你周星馳講你就係喺個攝影機嘅面前嚟到做喎。老機 cut 呢個唔要，再噏多次啊！嗰個節奏唔係好好，唔係好順，再嚟講 cut。呢個好，呢個保留啊！我好肯定咯，睇咩回放咧？我哋唔需要睇回放嘅喎。如果你要睇回放先至判斷到啊，你個導演未入流喎。咁你話星爺咧，就反而就係喺《唐伯虎點秋香》咧，我唔知道你記唔記得咧？佢曾經有一個鏡頭就攞住隻沙皮狗，咁樣就嚇阿鞏俐咁樣啊！嗰隻沙皮狗啊，其實就係周星馳養嘅啊。咁啊，周星馳好錫佢。不過就發生咗一個不幸嘅事件，就係拍下戲咧，就屋企打電話俾佢，或者狗啊走咗過咗身。咁啊，周星馳有咩反應咧？咁佢就同我哋講。俾2分鐘我啊，咁佢就行咗去嗰個報警板嘅後邊啊，咁唔知佢做乜嘢啦啊，咁2分鐘之後佢就出翻嚟，你啊繼續拍啦。咁我喺度就講俾大家聽啦，好笑嗰啲梗係星爺度噶啦，剩翻落嚟唔好笑嗰啲咪全部都係阿力度噶咯。咁啊講完啦，係嘛咁開心啦。